阿媽有事，你表哥而家嚟接你。駱澤信，我係阿信，我都係阿信。我哋亦都係一個人生3條故事線啦。咁即係淨係一個主角阿信，佢已經係由 BB 啦、小朋友啦，到Tommy 啦嚇，大家知長大咗嘅 Tommy 啦，飾演嘅阿信啦，或者係到蘇家樂啦，到陳國邦啦，即係其實一個角色咧，其實係起3飛。呢個其實係由劇本嘅第一集第一場開始。咁你見到隨住呢個劇情嘅進展啦，去到某一個嘅人生階段嘅時候啦，嗱，其實就會衍生咗3個我哋而家所講嘅3命嘅3個唔同嘅人生咁樣。對於3條線嚟講，其實佢都係一個人，佢都係咁 stubborn，佢行咗邊一條路，佢都係咁 stubborn。漫畫家相對會比較任性嘅，即係會覺得做到我自己想做嘅嘢，我亦都可以行到自己行嘅路，呢個最大嘅諗法嚟嘅。背景氣氛全部都配合得好，一彎畫到咁，非常好。公務員係相對比較穩陣嘅。Do you know what's involved with the job? Plan and develop highway networks， 即係佢會以 damage control 嚟去做最大嘅前提嘅，即係唔好做錯事，唔好行差踏錯，呢個一定係最大嘅處事方式嚟嘅。你知啲錢係用嚟俾首期㗎嗬？小心啲啊！有仔有女嘅你。咁所以其實佢點解會變成咁樣，就係佢身邊嘅人影響你，或者係一啲微小嘅決定，令到佢行咗做咗黑社會。你有財，我有勢，大家夾埋做大佢啦。我啲做細冇乜大想頭，做下生意揾餐食啫。收嗲啊你！玩晒嘢，仲要 take care 佢嗰班兄弟。多得冇個關照，孝敬你係應該嘅。少少意思。哇，咁係啊！阿龍咧就係青少年時期嘅 role model 嚟，即係佢會帶我去認識好多唔同嘅世界，覺得佢好有型。如果我有咁嘅哥哥就正啦，佢又肯照顧我，又肯帶我去玩啲唔同嘅嘢咁樣。今日唔播水唔使知手，試下咯。因為其實成個故事嘅命脈啊，除咗係阿信之外，其實阿琪呢個角色係好影響阿信嘅一生。小英雄，你點啊？我覺得佢哋有少少似靈魂伴侶，佢哋係有一個好 special 嘅一個 connection 啦，即係無論係一個藝術嘅層面，定係喺一個佢兩個之間嘅友情。小英雄，一個駱澤信，但係3個唔同嘅生命線。命係已經一個寫好咗嘅結局，運就係我哋決定我哋行去邊一個結局咁樣。如果我哋用翻命運或者天意嘅就係你行一步，個天行一步，跟住之後得出嚟嘅結果，呢個係永遠都係一個未知數嚟嘅。一劇3命，一劇3命。